聖誕特別版啊！今日咧行新800伴，等我咧揾個 friend 咧代我出鏡，一齊拍 shot 先。好啊！行800伴有咩咁開心啊？食完個咧，以前今時雪糕咧係冇奶㗎，唔關事啊！我想你講你嗰啲，我想講你嗰啲版本日常嗰啲啊！未見過咧咁多啊！你睇下，你而家最想買邊個啊？最想買咗啦，呢個買咗啦，燈好靚㗎呢個燈。你攞出嚟得㗎，大佬。呢個燈呢個咧好靚㗎，即係你拍嘅時候咧，佢會知啊，好靚㗎。而家全部都有嘅，即係你而家見到嘅都。梗係冇啦，咁貴。我呢個咧都好靚㗎，可以咧開咗佢咧拉鏈咧，唔知擺咩咁樣。咦，仲可以揸㗎喎都話，我原來係揸，即係鏈到會軟嗰啲嚟。即係嗰啲咧。發泄玩具，呢個係咩啊？又係嗰條圍裙啊！就係。係喎，跟住咧仲可以咧呢個咧 scan 嗰個啊，呢個俾錢佢嗰便利店嗰個 scan 俾錢嗰個嘢啊嘛。喂，呢個好 Q 喎！你買咗未啊？呢個 Q 冇用啊嘛，你唔喺屋企帶咩？呢度真係寫住版本商店。係咯。誒，佢仲有埋個牌俾你寫名㗎。係啊，喂，幾好喎！即係個 land pad 咁樣。你又想買咩啊？你最想買？我想買呢個喎，你睇下幾大隻。係咯，我好似我第一次見咋，台灣嗰次都冇見到喎。台灣嗰個咧就係細隻版，台灣咧就係呢隻，咁呢個就好似台燈咁樣。佢呢個係巨大化嚟㗎，但係爭幾遠？價錢都爭好遠喎。都唔係啊，700幾啫嘛。尖啊！有啲 Poo 我都唔知啦，Poo嗰啲。